等啲行開先。呢邊係邊度？呢邊好似係隧道將軍路、秀茂坪。呢個秀茂坪。呢度秀茂坪，呢度將軍路，後邊就藍田啦。我上去先。哦。係。擺咗啲喺嗰度，呢度都有少少涼，不過頭先冇睇唔到㗎啦，因為一飛行都真飛咗上去，一行都飛咗上去，冇得睇啊，只有睇鏡頭㗎咋。我睇呢度啦。其實你坐喺度玩都得㗎咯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其實嗰個冇關係㗎啦。係啊係啊。喺度啊？喺度，唔睇人睇唔到嘅，你望鏡頭㗎咋，望影片㗎咋。你坐喺度飛下，你總之朝住秀茂坪啊。係啊。嗱，自己計時啊，計重量啊，我幫你睇下先。咪94。得啦。而家飛到54。起碼都開到夠高啲先得啦。60多咯。好啊，你中意啊？係啊。飛到秀茂坪啊！你自己。呢度係向海，向呢邊飛呢邊。係啦，係就係飛呢邊，係啦呢邊。呢邊啊？再過啲。係得。好啊，你影啊自己。你鏡頭可唔可以向下睇唔睇到隧道啊？應該個鏡頭唔可以向下啊。係啦，你睇條隧道你就知啦。得，係咯。好似佢唔係呢邊喎隧道。再過少少。過啲。再過少少喺嗰邊啦。再過少少。即係呢邊。係呢邊。呢邊。而家過緊，而家打橫過緊。再過。鏡頭再轉一轉個鏡頭得唔得啊？因為睇得到睇條隧道先。呢條咪隧道咯，係咪啊？將個隧道咯。係啊。咁得啦，你識啦，你知邊度啦嗰度。呢個秀茂坪。係啦，繼續鏟埋去嗰度。呢個幾多米啊？200米啊嘛。係。84電。係啊。係啊。唔係睇到咩部機你？梗係睇唔到啊，咁遠。睇唔到㗎啦，部機好細㗎啦。呢個㗎啦，我都費事行去睇。嗱，你自己錄啦，自己拍。錄緊嘅。拍聲係拍嗰度拍我㗎啲聲。聲喺呢度收。咁得啦，盡量細聲啲講。好啦，隧道見到啦。呢度去唔去到啊？有冇機會？好，睇下先。呢度都係去咗200米啊嘛。係啊。幾多？鏟咗佢啦。飛行中仲有6米幾7米。呢個係隧道口入面咯。係啊，好似唔夠高。我覺得佢係冇啊，80已經係好咗。得啦，80啊。好，咁你自己影啦。呢個就嗰個咩村啊？唔識啊，就係咩井南村冇啊？唔係，喺隧道口過將軍澳嗰邊。好啊，飛喺呢邊咯。飛呢邊啊，兜圈翻嚟咯。係啊。呢度 H 我哋。OK。飛過山咧，有山頂有咩睇啊？好。咁啊近翻啲都好嘅，嗱呢度咧。呢個下面，呢個隧道口啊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樓下嗰個。隧道口，呢個唔係隧道口嚟㗎，唔係隧道口啊，隧道喺嗰度。呢度係平時我搭巴士經過。哦。咩乜中學㗎嗰間？呢度間。哦。呢度咪你個興田啊？係啊，呢個就係。唔係，呢個兜興田，呢個唔係呢個康華苑。係康華苑係啦。呢度直去咧就過橋就秀茂坪。係啊。上面嗰度呢邊。係啊。好啊，61啦，電啊，自己計住啊。係啊，呢度。好啊，你再飛近啲我呢度。好啊。近啲啊嘛，咁你翻嚟近啊嘛，係咪？你試下可唔可以飛嚟呢個位影啊？近啊，我都係，你自己控制。你咪慢慢飛過去咯，300米咁啊！鏟佢頭先你咪咩嚟嘅？你自己睇晒。佢到40左右去叫我翻。得啦，好近啫嘛，200幾米就翻到啦，係嘛？隔離路。呢個咩地方啊？頭先嗰塊地。你問嗰塊地咩嚟？係啊，唔知咩嚟嘅。我睇先。草地嚟嘅，而家咧填咗，唔知想起乜。係啊。嗱，越近啊，唔緊要。上面山都已經到頂嗰單啦。但係你高得過頂啊？高得過。一間有電，如果就有電咧，就飛呢邊玩，睇埋咁就算數啦。係啊。170幾大把，仲有53。係啊。我去到嗰個草，去到嗰塊地，跌到塊地度咧。會跌？點會跌咧？唔係，我都降落都可以降落個平地，咁我都可以入去執翻啊。得啦。睇下未行？飛過少少，飛過遠少少再。好。飛到去遠啲，依家
塊地嘅，望高啲嘅鏡頭，高少少。即係呢個係冇話題，係望天啊！好啊，哇，得啦，可以上去啦。冇啦，去咗嗰邊啦已經冇㗎，好難㗎，你睇唔到㗎，太細啦。哦，一定係睇鏡頭啊。佢高度要限制。好啊，翻嚟啦要。哦，翻嚟啦。點樣返學啊？換埋電啦，玩多次啊！跟住我哋去草地嗰邊都 OK 嘅，等佢睇片啊 OK。快沖涼咯！佢會自己追蹤翻嚟㗎。係啊，就撳掣啦。係啊。好，等我影。得翻嚟啦。喺呢邊翻嚟，嗰邊。跟住喺度降落。喺呢度啊！佢喺嗰邊翻嚟嘅，嗰度。喺嗰邊翻嚟啊！嗰度呢邊翻嚟。係啊。大把電啦，40，好輕騎200米。係啊。翻到嚟先降落嘅係咪 ？keep 住80。係啊。喺上面㗎啦，就嚟見到啦，上面。佢喺80幾米高嘅。唔係要落嚟啊嘛。係啊。睇先，涼亭，睇先。到啦，應該你見唔見到啊？嚟緊呢？係啊，差唔多啦。70幾米，差唔多到嘅啦。阿廖，到喺嗰度啊！行路啊！睇個位啱唔啱先？唔啱咪要移位先。佢落到嚟就啱啦，啱啦，差唔多。你落到嚟先知。係啊，係偏差咗我就移位。我要啲人手移啊！唔係，佢驚我出咗去出面啊！哦，唔會，佢呢個位喺呢度啊。好啱位。係啊。係啊，啱好。哇！自己落地啊！係啊。到啦，幾多 percent 嚟啊？就30。32。哦。Hello。佢呢個唔會用控制推到㗎，唔會㗎。依家佢呢個叫飛行模式。好啊，你睇埋一個仲有幾多？飛埋個草。